我哋有 Game Kings 遊戲之王，今日就要去打呢個白胡子嘅。咁雖然呢條片冇打晒啦，因為白胡子嘅血量好多啦，佢嘅特點就係佢就出現會有提示噶啦。咁佢就750呢嘅 boss 嚟嘅，但係佢嘅血量超多，比1000幾呢嘅 boss 可能仲多。佢雖然係750呢，咁佢就係喺海中堡壘啦，睇背景就知道啦。咁呢一集就唔會講佢打晒啦，咁因為都係佢血量超多啦。因為打呢個過程就打咗一半啦，時間就有啲長嘅，所以就整咗1.5速俾大家睇一下嘅。咁佢用嘅就係陣陣果實，同埋佢嗰把刀啦，唔記得叫咩名。跟住佢着嗰個就係我而家着緊呢個外套啦。咁佢嘅陣陣果實就係用第1技能同海嘯同埋劍嘅技能啦。咁佢就係用但係其實佢咧都係幾痛嘅。咁我就後邊就有俾佢打死咗1次嘅，俾佢個海嘯打死咗就呢度。咁咧呢一集介紹呢個白胡子熊，打佢一半就咁多啦。中意嘅可以訂閱撳 like， 亦都可以撳小鈴鐺嘅。最緊要可以分享俾你嘅朋友同屋企人。我係 Game Kings 遊戲之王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